你一轉彎突然間出嚟咧，嗰種壓迫感咧就係、因為加拿大嗰邊啲倉嚟噶嘛，多數就係車頭出線噶嘛。嗱，好似呢度咧，一去到嗰度咧，突然間有個平頭車一個大壓迫感過嚟咧，哇！成個協一協啊，手稍微震一震，哇！真係咁啊！跟住孭條拎啊，左邊右邊部車又闊啊，唔係車闊，車唔闊嘅啫，係嗰條係嗰條路窄，哦，真係頂得到線。之前睇一個台灣嘅 YouTuber 喺度，咁啊即係做功課嗰時咧有講㗎啦，咁日本啲路啊好開過台灣㗎，好過咩㗎，咁開車又咁一時唔記得嗰個係台灣嘅加拿大美國嗰啲路闊啲嘅真係。或者我同事仲諗住計劃台灣自駕遊喎，哇！你咁搞法啲車，真係同你自駕遊真係，啲路窄啊嘛，咁年紀又大啊，眼鏡又要戴兩個，一個老花，一個太陽鏡，咁唔使近視。使唔使咁啊？哇！真係日本仔一路落山都急啲嘅。連續10幾分鐘都係咁斜嘅轉彎嘅波，跟住後邊仲有一串 local 嘅車啊！哇！你真係順我真係，使唔使咁啊？哇！轉到嚟，玩得唔得啊？哇！死人啊真係死人嘅。哇！你後邊嗰串車仲跟住我㗎，有個十字路口㗎咯喎，分次燒出去都好喎，分啲壓力出去都好喎。哇！你真係啊！使唔使咁啊？豬最終咩意思啊？哎呀，跌埋嘢啫喎，斜嗰龍啊！使唔使咁啊？哇！依部咁嘅平頭咁轉彎嗰嚟過嚟，真係嚇鬼死我啦！真係。
唔好俾唔好俾嗰啲咁嘅山路仔我啊！喂，消防局噶啦喎，消防局噶啦喎。行駛600米之後轉右，又轉右。唉，後邊冇車啦，走，唔好搞我。哇，開始有碟啦！而家又係啲咁嘅細城市，不過話細唔細嘅。後邊有車嚟啦，死啊！呢度冇陀馬利亞。哎呀！我大佬啊，市區你啲咁斜，唔怪之冇肥佬啦。返屋企行一行死啊！哦，終於走出咗大山。唉，點知走到另一座小城啊！唔好啦，今日揾個停車場，我唔喐啦我。唉，今日我已經勝利完成任務啦我。唉，有冇燒肉店啊？揾翻間燒肉店食下都好喎。轉右。哇！睇出嚟，這是什麼地方？這就是熱海，好熱的海。啊，Tommy。好在我嚟得早啫，當地人都唔係咁多車過嚟，如果唔係我真係死啊！我真係。翻啲大建築、大車，不過條路依然是這麼窄，我嘅心依然是跳得啪啪聲。哦，哇！冇同埋你啊，冇燈啊！呢啲咁嘅細城市，不過而家好啦。哇！我第一日出東京已經係最忙嘅時候，哇！我又要睇燈嗰啲燈，佢嗰啲交通燈嗰啲位置又同加拿大唔同，咁啊即係正常啊，每個地方有自己嘅啊。又要睇燈。200米之後轉右。轉右。